彩虹村2到3人單位，我睇下，間咗兩房嘅，入邊其實都做晒啲家私。咁我哋先睇下入門口呢個位置啦，係做翻個獅子櫃嘅。獅子櫃係做翻咗銅木，可以放啲鞋啦，中間可以放啲飲水機啊，嗰啲鎖匙啊，上邊係做咗吊櫃嘅，都係換窗嘅門鉸。個梳化呢度係有兩隻龍貓啊，哇，都幾得意喎。咁客廳呢，做咗個電視櫃到頂，中間係放啲裝飾物啦。又嚟到呢一度係一個到頂嘅衣櫃，右手邊呢係開放式嘅，可以掛啲衫啦。呢度啊，成度都係一個衣櫃，斜邊拉手，睇埋，好 OK。咁到呢邊係做咗個鏡櫃，同埋個地櫃、洗手盤，側邊可以儲物嘅。咁上邊呢度呢係做咗個鋁合金嘅，可以放埋空調嘅台機啦，咁樣就唔使裝翻出嚟維修都方便啲。呢個鏡櫃後邊係可以儲物嘅。廚房係做咗 L 型嘅地櫃同埋吊櫃，吊櫃係高光嘅門板，中間啲珐琅板，水盤，呢邊係個洗衣機啦，攝影石台面，個雪櫃都喺呢度嘅。浴室呢度係做翻個吊櫃同埋鏡櫃嘅。呢度呢係間房間，做個吊趟門嘅。兩間房，呢個上床、下床，個地台床都可以儲物嘅，可以旋轉拉手，放啲雜物啦。咁呢個上床呢，其實係隔離呢一間房偷位過去嘅。呢度呢係放腳嘅，上邊係隔離嗰個房間嘅上床。呢度係個床頭，裝埋個燈啦。咁呢邊有個櫃啊。OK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